好啦，冇出街啦！而家已經係踏入咗懷孕嘅第5個月，咁我而家嘅精神幾好嘅，咁所以我又可以再重出江湖，幫手喺袁生拍 MV。今日我哋仲有個非常特別嘅嘉賓呢，就係袁生嘅公公，真嘅公公。佢已經係94歲啦，但係仍然非常之精神，所以我哋今次就邀請佢嚟做呢個 MV 嘅男主角，因為呢個 MV 好多都係攞翻啲真實嘅嘢出嚟講。公公一路都好掛住搭電車，借住呢個拍 MV 嘅機會咧，去完成公公一啲嘅懷念嘅嘢。公公攰唔攰啊？攰啊！俾我今日嘅助手嘅角色係我哋做咩咧？買嘢飲啦，拎下遮啦，去印相印道具啦。同埋今日係做埋半個司機，萬一佢哋去拍嘢嘅時候，可能拍唔到車，咁我就幫佢哋去拎架車去兜圈，同埋幫佢哋拍位。Enjoy the sunset。送水，行到我滿頭大汗，呢個係孕婦運動，同埋因為我驚公公冇水飲，嚟到啦。Thank you。攞車啊？係啊，我快攞車啊 ，OK 啊，攞咗水上嚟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坐你後邊啊，好啊，我睇下睇。天色已黑，我又揸翻架車翻嚟呢度屈地街嘅電車廠車總站，咁就嚟接翻袁生同埋公公。唔知佢哋搭呢一程日落嘅車搭得有冇好會有情懷呢？呢個人着靚同埋冇咁樣，呢個好精神。係咪拍攝成功啊？哎呀，成功唔知啦，第日睇先知。睇下先知。OK 啊，辛苦晒，辛苦老婆。好嘢，我要翻屋企啦！多謝大家準時收工。